個早時是早時嘅說話，現在是現在嘅說話，現在是顯實嘅時代啊！但教化菩薩你就係實人嚟嘅噃，你唔好糊塗塗認為三乘弟子啊！你等舍利弗聲聞及菩薩，當知是妙法諸佛之必要啊！呢啲係對大眾講先喎，與等啊！呢個等字提大眾就先，然後就對舍利弗喎。你哋聲聞人，你哋菩薩人，你哋一實要知道今日所講嘅呢個法叫做妙法，乃是十方三世諸佛個秘密要嚟嘅。你睇下啦，我就50年來餓我都唔敢餓一餓，唔講噶，咪追到嗰下算係起無畏者方便同你講啫嘛，又是寶貴嚟嘅個秘密藏啊！咁你秘密藏就多咯，你無量義經又話秘密，實在唔知仲有幾多秘密。呢件嘢講起嚟呢，秘密就多啦，一成盡有所有。句句都秘密，同你講一句就算一句，唔做都話講一句就冚唪唥都在內講晒啦，冇咁容易。未講者就是秘密，講者就令你知道就叫做不秘密啦。講到佛七五座惡世講三乘啊，唔係就冇三乘講添。以五座惡世，但熬着豬肉，如是等眾生終不求佛道。即是我唔講啦，你邊次有資格聽你咁樣嘅嘢？所以我幾十年總唔講，諸佛一樣啫嘛，就係五座惡世五座重啊！仲有將來你哋啊，也係可以小心啲，唔好講。我設法人為欲利益世間故說，唔係害人嘅，你小心啲就係咯。當來三乘人貪着三藏者，以為真實果聞佛說一乘，迷惑不信受，破化墮惡道，對於如損人，切莫說是經。將來啫，佛未到下人，三乘人嚟嘅，三乘因中人，阿羅漢或有或無呢，不退轉菩薩或有或無啦嚇。佢貪着三藏者，三藏即是三乘，三乘個經，三乘經係佢哋個法寶嚟嘅，佢唔係貪着咯。你忽然間提咗個法華經嚟咧，我同佢相反嘅，你夾硬取消佢三乘呢件嘢就好勉強嘅。佢以三乘為真實啊，你家下以為一乘為真實啊？佢貪着三藏，以為真實過問你說一乘，呢個法就實係你哋嘅法，佢係聽唔到啊，聽你哋講經啫嘛。聽你哋講經話係佛說一乘咯，佢就糊塗起嚟啦。有呢件嘢啊？我不見不聞喎，咁咪話不信不受，邊隻肯信你嘅？佢三乘人好糊塗嘅，咁你下頭又有講話見到啲大乘人又同佢講一講，佢大乘人都要揀擇啊，唔係話揦埋就同佢講嘅。小乘人呢就絕對不能同佢講，咁咪好比5000人一樣，佢如果唔信唔受咯，就破化墮惡道咯，破你所講之法啦。你呢啲唔係佛教嚟嘅，佢就會墮惡道噶啦，即係毀謗嘛。佢專同你作對添喎，打你殺你都有知噶噃，用磚頭嚟掟你噶噃，同你客氣啊。對於愚算人，切莫說是經，你就冇出聲。佢或者亦知道你呢個混帳鬼講法華經，佢係嬲轉你。佢雖然是嬲轉你啊，佢亦奈你無何，奈你無何咧。總之你唔好講咁多嘢俾佢聽，你冇泄露啲秘密俾佢聽，你泄露俾佢即係害佢。咁啊照咁講，冚唪唥唔使講都得啦。又唔係，我對你講話，有慚愧清淨自求佛道者，當為如是等廣讚一乘道啦。你睇嗰隻好喎，視察佢果然有道德，係清淨嘅，有慚有愧嘅，不是亂嚟嘅。
佢又志在求佛道，你就好好地為呢一聽人說多啲唔怕。佢如果唔係幾深信呢，亦無謂多說，說多啊又搞佢嘅，佢又話你呃佢啫。你會講啫，佢唔會聽啊。佢就話你呃佢，你就講少得好啦。仲有一樣嘢，我要自足你一下。這蓮花當知諸佛法如是，以萬億方便隨意說法，其不習學者不能曉了此啦。這蓮花啊，你留心啊，諸佛法如是，呢個法即係儀式嚟嘅，唔係佛法嚟嘅。儀式就係咁話，佢以萬億方便多啦。我方便就咁唔少啦，唔講諸佛咁多，每一尊佛都有千萬種方便，隨三乘機說三乘教，隨意而說法。呢件嘢你要知啊，其不習學你又唔知嘅喎，懵懵閉喎，成日話三乘係權，成日話三乘唔好，成日嗰啲三乘人係混賬嘅。呢簡單說話就係咁講，亦都唔錯。但是內中你就不明了啦。何謂之三？何謂之乘？三乘範圍有幾大？法門有幾多？你知道唔知道？唔知道㗎。如果你唔知呢，佢知，佢三乘人知。你如果唔學一下，我唔係叫你修行，我唔係叫你崇拜佢，我叫你學一下乜嘢叫做三乘教。真嘅，假若你不能學，你就不能對於《法華經》個開權嘅方面得力啦。現實都唔得力嘅，就不能曉了此。呢個係對象嚟嘅，得一個對象明了噶啦。咁我喺邊個地方知道三乘教？習學佢呢話，佢有人啦，佢有經典啦。講起有人咧，又去睇嚟湊啦。有時有經未必有人喎。咁如果冇人喎，你唔係讀經，你睇嘅三乘經如何啦嘛？家下嚟講呢，人就絕跡冇啦，個經仍然是有，但是個經雖有啊，亦唔多，一啲都係垃垃雜雜啲偽經侵落去，你都搞唔掂啊！亦去睇下，如果唔睇下，點樣真點樣偽，亦是分別唔開。不過自己個信心呢，又的確係佢哋係方便我懶理佢咁多。呢啲係自在流通啊！佢流通我好多機械噶喎，好多知識噶喎。工作離其事，必先離其器喎。你想將呢件嘢有益噶嘛？你啲器具你都要搞掂啫啊！你冇知識你點搞啊？你樣樣都唔會，你係識得單邊嘅。你識自己，但你唔識人嘅嘢，即係冇力啦。好比用兵一樣，知此知彼就百戰百勝。你單單是知此不知彼，亦會失敗；單單是知彼不知此，亦係失敗。百戰唔會百勝嘅噃。你對於《法華經》想流通啊，你就好好地都要睇一睇，你亦都唔好話麻煩咯。呢幾隻最後一個叮囑，唔係叫你依教奉行，叫你知道下嘅啫。嗱，呢件嘢就係一個要呃嚟嘅，因為你志在開權啊嘛。你成日話呢個權教唔好，好唔好啊？另住一件事話，你識得唔識得先得嘅。我唔識噶，你唔識嘅你就講少啲吧。我就請你唔好講咁多，煩人憎啦咪，係咁嘅。佢對方個人呢亦可以咁講，我個咁淺咁顯，我都識，你都唔識。你個《法華經》咁深咁妙，你就識嘅。你係呃鬼食豆腐食得咁爽口嘅，錯過你噶嘛？佢又會反上嚟鬧你嘅啫。咁你過一陣間就一面灰啦，你都唔知點好添，又係一件難事咧嘛。好啦，咁你等就既已知諸法世之師，隨意方便時，無復之疑惑，心生大歡喜，
自知當作佛，收鑼鼓啦，冇氣唱噶啦，好好地歡喜起來，自己知道自己將來決定成佛。呢句說話咪好糊塗嘅，嗰個佛就點樣成啊嘛？到嗰陣你就自然你又知噶啦嘛，家叫你信啫嘛，叫你信咪得咯。你既然是知樂，你就要信。諸法是度世之師嚟噶，度一乘菩薩啦。隨意種種方便之事，你明了啦，就不再話更有疑惑噃，更有疑惑咧就搞唔掂咯。我就勸你洗肚洗腦，洗得乾乾淨淨氣，我就好歡喜，你亦生得個歡喜心啦。如果成佛嘅你都唔歡喜咯，你歡喜乜嘢啫噶？生生大歡喜，自知當作佛，即係佛同你受記。你自己就好好地受佛個記。嗱，呢樣嘢即係上邊個說話嚟嘅，千億佛羅漢悉亦當作佛，四念法就接受啦，接受就表示咯，講四宗八部跟咗你信受啦，呢個就係一斜波扎得一個好效果。千億佛人雖然不信啊，也有方法令佢相信。講佢易佢咪信咯，梗係講方便品，一品就講完啦。你睇呢個方便咁樣解法噶喎，叫做方便品喎。